我將最貴嘅器材咧都搬晒去英國。咁英國新壇第一樣要試嘅音響產品就當然係 high end 級數啦，而且咧仲要係英國廠房直送添。佢就係主打高性價比嘅線材品牌英國 Tellurium Q 推出嘅全新超級旗艦系列 Statement 2， 價錢呢就由賣開萬零蚊一下就升到去幾萬蚊啦，好明顯呢就係要打競爭激烈嘅 high end 市場啊！但係咧佢嘅聲又偏偏唔係好似所謂 high end 線材嘅聲，但係呢個聲我反而係更加中意。點解咁講呢？今集會同大家講講呢條線之外呢，亦都會講講我對高級線材嘅理念嘅，仲有片入邊會送出幾張 TQ 廠方推出嘅煲線煲機工具 CD 俾大家，即刻去片同大家講解下同埋送禮物啦！Hello， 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國人，歡迎嚟到 FIFA3.com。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呢，係平時小試少少嘅線材啊，亦都係平時小試少少嘅好貴嘅線材啊，就係英國 Tellurium Q TQ 線旗艦電源線同埋信號線啦。咁正式介紹之前呢，想同大家講講，如果大家覺得我哋拍嘅片都幾好睇嘅話呢，不妨俾翻個 like 或者係考慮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俾啲鼓勵我哋啊。呢度 TQ 係喺呢度試嘅，咁所以呢，就喺呢度開箱。我哋而家睇睇開箱。咁啊，開箱先啦。呢個 Statement XLR 信號線。好嗱，咁呢個咧係兩箱啊。哇，好大箱喎，好靚嘅絨布啊。信號線1米長嘅信號線。QC 嘅 certificate 啦。咁啊睇到咧係6月份生產嘅。仲有張 System Disk 喎。咁呢張 System Disk 咧入邊我就見到 System and Cable Burn In 60分鐘。咦？呢個煲機 track 嚟嘅喎。呢個過癮啦，跟住嚟到大箱，真係 TQ 線啊，咁就係電源線嚟嘅，咁呢個都係1.5米長，同樣咧亦都係有個 Welcome Kit Certificate 啦 ，QC 系列嘅簡介嘅。因為我同廠方講咧，我試電源線咧同信號線就試唔到喇叭線，因為我用有源喇叭，而我試電源線咧就一定起碼要2條嘅，前級咧。貴豐嘅 Pandora 咧就要行2條電源線嘅，所以冇辦法，一定要一個孖線就可以試到啊！廠方話煲好咗啦，不過我都會煲一煲佢。咁啊，開箱嚟到呢度。咁啊，正式講 Statement 2之前呢，同大家簡單介紹下廠方 Tellurium Q 嘅背景啊。咁佢係一間英國設計同埋生產嘅線材品牌嚟嘅。嗱，雖然今次介紹嘅線呢就幾萬蚊嗰啲咁嘅級數啊。但係其實佢哋係以幾千蚊嘅線打響名堂，而且校聲校得幾好，亦都容易夾容易玩，所以網上評價、用家評價呢，其實口碑都幾好嘅。咁啊，點為之易夾易玩呢？一般線材呢，就通常獨孤一味玩一種聲嘅啫，佢哋品牌嘅聲音。但係 Tellurium Q 呢，就唔同系列玩唔同聲。我哋可以睇翻佢官方網站啊，線材呢，主要分 Blue、Black 同埋 Silver 3個系列。咁睇個簡單圖表咧，就好容易知道佢嘅分別噶啦。覺得套機比較乾聲少少嘅話咧，咁買 Blue 系列就啱啦。想音樂感好啲咧，買 Black 就可以。想聽音效為主咧 ，Silver 就啱晒你啦。咁同一時間廠方咧係可以俾你溝線玩嘅 ，Blue 可以撚 Black，Black 可以撚 Silver。不過咧廠方就唔建議你 Blue 撚 Silver 啦，因為咧兩者嘅線材特性相距比較遠啲，撈埋咧可能唔係太啱夾啊。呢3款唔同校聲系列嘅線材咧都有級數分別嘅。最貴咧就係 Diamond， 中價咧就係 Ultra， 視乎翻自己嘅 budget 同埋喜好咧，就買唔同條聲同埋唔同級數嘅線材啦。不過當然今次嘅 Statement 2咧就係最靚攻頂嘅版本啦。所以如果你唔係玩緊呢個價位嘅線材咧，其實你都可以考慮下佢哋其他嘅系列線材。好啦，講翻今次 Statement 啫，入到去官方網站嗰度睇，就見到 Statement 2咧就好多系列線材都有嘅，喇叭線、信號線平衡嘅單端嘅，唱臂線平衡嘅單端嘅，數碼線、BNC、RCA、XLR 嘅，同埋電源線一應俱全。每個型號都有好多靚相，但係呢，佢哋冇提供啲咩技術資料啊、規格資料咁樣，只係簡單講佢哋係用高純度嘅金屬混合使用嘅。咁而廠方喺之前嘅訪問裏面都提過，佢哋做線呢最重要就要解決 Transient Phase Distortion 呢個問題。
一路以嚟嘅研發同埋目標咧，都係希望可以解決呢一個問題嘅。咁由於冇咩資料啦，線材嘅粗度啊，線材嘅物料啊，乜嘢都冇啊，咁所以只可以就咁睇實物，同埋睇下廠方之前嘅訪問報導啦。信號線呢就用呢個碳纖頭啦，電源線呢就係用 Fluortek 嘅頭，然之後金屬導體部分再進行自家嘅電導處理。點解要再處理呢？就係因為廠方認為電導嘅物料唔同，厚薄唔同，處理嘅方式唔同呢，都一樣會影響到個聲音嘅。線芯方面就唔係好硬身，走線都相當之容易啊。線芯設計咧係多股線 multi-string， 就唔係用 solid core 單支金屬，而多股線芯入邊亦都係用唔同嘅金屬比例嚟到去調聲嘅。咁當然線材線身係加咗一個好足夠嘅屏蔽，呢個亦都係發燒線不可或缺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同大家錄咩呢？就係呢度呢個新場嘅第一個錄音啊 Telerim Q Statement 嘅線材啊。咁我兩條電源線咧都駁晒去前級貴豐嘅 Pandora 嗰度嘅。咁然之後信號線咧就係由 Playback Design MPD8 接駁到去 Pandora 嗰度。咁其他嗰啲線咧就係用翻基本線啦。Source 咧而家就係用 Oppo， 咁我哋今日聽實體碟。咁但係就經過 Grimm 嘅 MU1 做洗水，然之後咧先至擺落 Playback Design MPD8 嗰度做解碼，跟住前級貴豐嘅 Pandora， 然之後就直入有源喇叭 ATC SM110 ASL Pro 啊。I be a mirror, reflect what you are, in case you don't know. Ooh, all my senses come to life. I've ever been, and I'll never leave again. I dreamed a dream in time gone by. Amazing grace, how sweet. 好啦，咁啊講下個聲啦。買得呢個價錢線材嘅人呢，可能好多時都希望可以一插條線就會有好明顯嘅改變，咁先至叫做值嘅。但我個人對呢一種調聲嘅線材，即係所謂 strong cable 好強個性嘅線材咧，就唔係太喜歡，因為咁樣呢，線材就會惡過啲機。如果啱夾嘅話，當然係非常之好啦。但係如果唔啱夾嘅話呢，就會火星撞地球，啲聲可能會好奇怪。但係呢一套 Telerim Q Statement 2嘅信號線同埋電源線，並唔係我頭先所講嘅嗰一種 strong cable， 佢反而係相對中性好多。咁但係淨係中性嘅話係絕對唔夠嘅。夾咗呢套線之後嘅聲底稍為暖和綿密流暢，更加有模擬感。而呢一種聲音並唔係話夾硬改動音色平衡度而嚟嘅，反而係好自然咁樣將呢一種聲音混合咗你器材本身嘅聲音入邊。呢個特性係有啲似佢哋 Black Diamond 系列線材嘅聲音啊。而同一時間聲音係唔會因此而慢咗或者悶咗，反而咧係保持好有活力、好生猛，係有充沛嘅能量感嘅。然之後貴價線材一定要有最極致嘅分析力、空間感、觸手可及嘅結像同埋穿牆過壁嘅聲場，佢都一樣全部有齊啊。動態亦都好足夠，嘭嘭聲嘅。
咁呢一部分呢，就係將 Silver Diamond 嘅強項呢都收集咗在內。簡單啲嚟講 ，Statement 2呢一套線係集佢哋系內最貴嘅線材，兩者嘅優點於一身。相信喺音樂感豐富嘅旗艦膽機系統裏邊，又或者係音效強烈刺激嘅 high-end 器材裏面呢，佢都可以夾得到，而且一樣可以為系統帶嚟提升。今日既然咁全面、咁完美啦，有啲咩不足嘅地方呢？通常價錢呢一個因素我唔會擺落不足入邊，但係好老實講緊港幣幾萬蚊一套線，真係 ultra high-end 噶啦。可能有啲朋友都有個心理關口，覺得俾呢個錢應該要買邊啲牌子先至得嘅咁樣。我覺得呢個係佢最明顯嘅不足。但係我想講，可能你買線會諗好多嘢，你可能會諗埋二手價，諗下其他人點睇啊，諗下放上網有幾多個 like 啊，諸如此類啦。但係如果你去蕪存菁，還原基本步，聽聲嘅話呢，我覺得呢條線喺同價位嚟講係一對非常之百搭、中性，但係可以令聲音更加好，整體令音質提升嘅線材嚟嘅。而廠方今次出到呢個價位，型號定為 Statement， 好明顯呢一個就係廠方自己嘅 Mission Statement， 係想證明俾大家睇，佢哋做線唔係淨係做入門線、中價線嘅，佢哋做線都可以去到呢一個層次、呢個級數，囊括晒佢哋自家產品所有優點於一身嘅線材產品。如果玩緊呢個級數線材嘅朋友呢，我係誠意推介你去聽下佢嘅。好啦，實試嚟到呢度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呢，記得喺本片說明欄裏面睇睇賣緊幾多錢，同埋邊度有得試聽啊！今日同大家實試英國 Telerim Q TQ 線、旗艦信號線同埋喇叭線呢，介紹到呢度為止啦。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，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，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隔離嘅鐘仔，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咁啊，多謝代理送出5張 Telerim Q 廠方嘅System Disc 可以幫你煲機 Run-in System 嘅工具 CD 啊。點樣攞呢一隻碟呢？做兩樣嘢，第一呢，就喺本片嘅留言欄度踴躍留言啊，講下咧你心目中最理想嘅線材係乜嘢，即係金線啊、銀線啊、銅線啊，係多股啊、單支啊，一定係要貴啊，一定係要平啊咁樣。咁啊，簡單講幾句得㗎啦。留完言之後咧，就喺本片說明欄嗰度咧有個 Google Form， 你啊記得填翻呢個 Google Form。點解要填 Google Form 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喺 YouTube 嘅平台裏面咧係冇辦法直接聯絡到你嘅。咁我哋亦都唔希望任何人喺 YouTube 嘅公開留言欄度留低個人資料啊。咁所以你哋留完言之後咧，就順便填埋 Google Form 佢，咁入邊咧就會叫你填翻你係留嗰啲乜嘢言啊，同埋聯絡方法噶啦。咁我哋咧就會揀5位我哋覺得留言留得最有 point 嘅朋友咧，咁就會聯絡佢哋，直接聯絡佢哋，咁啊攞呢一隻碟寄呢一隻碟俾你噶啦。截止日期咧就會係2023年12月13號星期一嘅中午12點啊。咁啊過咗呢段時間咧，我哋就會係處理呢一個送禮嘅行動啦。咁希望呢隻碟到你手啦〜